而家喺青山公路，細細個咧成日喺度諗點解青山公路會死得好，可能呢排天氣轉天氣好早翻。細細個會諗咧，點解青山公路又叫青山道，又叫青山公路，仲有唔知10幾米半、20幾米半。原來青山公路真係好長，一直由原來好靚㗎，呢個係公館有人睇㗎。開始而家開啦，係清明前啦，春天就會開嘅。唔好同洋紫荊撈亂，市花香洋紫荊叫做 Bauhinia Baekiana， 係一個混種嘅花，所以佢係唔會結果冇個 pods 個夾。咁公館人睇夾咧，就啲色就好似骨子啲嘅，有啲淺粉紅色啦、白色，同埋佢個花開完之後會有個 pods 嘅。咁講翻頭先青山公路啦，大個先知我點解咁長，由元朗一直出到市區，都係叫青山道、青山公路 Castle Peak Road。咁佢以前就英國人就將佢用米數 miles 就分咗，好似路牌咁唔同段，就有唔同嘅命名啦，好似地址咁樣。咁而家我哋行緊呢條青山公路咧 ，basically 佢以前咧就係唯一，即係我諗美孚出邊未填海，貨櫃碼頭中間有條 highway 之前，呢度其實就係九龍同埋新界唯一可以進出嘅地方。咁咧就喺龍翔道去到差唔多荔枝角美孚咧，你會見到個 gap 位。
跟住就會轉上嚟呢度，就係會 join 翻落呢條青山公路。咁佢咧就都幾斜幾長嘅，同埋咧佢風景咧其實係可以 panel 咁樣見得到晒葵芳啦、葵涌啦、荃灣啦、青衣啦都見到嘅。咁所以佢以前係一個好重要進出郊區、新界市區嘅路啦，同埋我諗都係一個好重要運送軍事物資嘅措施嘅一個 infrastructure。因為佢放咗入荃灣咧，就可以上到以前荃錦公路啦嘅石崗軍營，可以放咗入去，咁就可以將啲物資即係從唔同嘅 military points 同埋市區新界啲運輸。咁其實今日咧係我第一次就錄 vlog， 咁啦可能有啲怪怪地，或者講得太多嘢或者太少嘢，咁咧就希望大家多多見諒，因為其實真係有啲惡自己一個人喺度行嗰度講嘢，咁我又想試下喎，同埋其實我係第一次用呢個啱啱新買咗一個 DJI 嘅呢個 Osmo Arctic Pro， 咁就再買埋佢嗰個 backpack strap 嚟試下錄嘅，咁呢個係我第一段咁長嘅so-called vlog 啦。咁同大家自我介紹下先。咁咧，我就好中意行山，但係咧，我又冇嗰啲人咁 hardcore， 係咁去操山啦，或者係去行 trail walk 啊、毅行者啊、麥徑、縱走乜乜乜啊。咁我咧就 more leisure 啲嘅 trail 啲。咁通常我都係行可能半日大半日，或者有時1-2個鐘嘅 strolling 嘅山，純粹係即係 enjoy 下大自然啦。同埋睇下市區旁邊有冇啲比較 easily accessible、容易啲可以隨時可以出發嘅山徑咁嘅行法。咁我都會去下日本啊、歐洲啊嗰啲度行下嗰啲山嘅。咁但係都唔係好 hardcore 嘅啫。咁呢度見到個路牌咧，寫住 Castle Peak Road 葵涌段啦，青山公路葵涌段。咁應該過咗呢個位咧，之後咧就係九龍噶啦。呢度就係呢一段嘅青山公路最高嘅嗰個位，就係啱啱呢個山劏開咗九龍同埋新界。咁呢度落翻去咧，就係美孚啦，同埋龍翔道。咁呢個 area 咧有個古名嘅，同埋有條古村，好似咧而家都已經消失咗，唔知仲有冇人住。我成日經過呢度咧，都喺度諗，究竟點解呢個名會消失，同埋點解佢會叫做，好似我冇記錯叫大窩坪。就再睇下係咪先。對面呢個位咧，見到有條黃色嘅樓梯咧，同埋有啲好似行政署嘅牌咧，咁其實就係以前應該係有啲寮屋定係村屋喺上面，但係好似而家都見唔到有人住。如果喺上面住都幾辛苦，你諗下每日都行咁遠嘅路，落翻嚟上翻去搬家私啊、買餸都幾搞唔掂。其實我都好驚一陣間將佢 export 翻落電腦嗰陣時候，會覺得自己把聲好難聽、好尷尬。咁其實好耐未室內入邊有感覺，都會覺得聽翻自己把聲係好惡、好難聽。咁可能真係難聽嘅，咁但係唔知點解自己聽翻自己把聲係零舍難聽嘅。希望我自己唔覺。上面呢個咧就係華景山莊啦，我好多人都知道係咩嚟嘅啦，有見過啦。咁咧佢個樣咧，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好牙煙嘅。如果10號風球或者地震啊咩，成排咁喺個山頂，仲要咁當風，側邊冇啲大山圍住佢，會唔會好危險咧？咁佢嗰時好似係恒基起嘅，係揾咗美國一個好出名嘅建築師去起嘅。我聽啲屋企人講話，啱啱荃灣線開有葵芳站嗰陣時，華景山莊係好平賣，冇人上去住，因為好隔時同埋太潮濕，所以係請你先上去住，即係要監平監戰，咁樣你先會住喺呢個山頂嘅位，就唔方便。咁但係事實入啦，而家佢都唔平，同埋咧係個風景好好，係望晒基本上係270度環繞港島、維港啦、新界啦、荃葵青啦，都俾佢望到噶啦。其實呢度應該有人放學，就喺度等巴士，就經過青山公路巴士，因為佢成日嚟㗎荃灣安蔭站。咁而呢個唯一係一個交匯處，咁就有啲好 old school 嘅電話亭。呢度就係翻去美孚㗎，見到有個區議會嘅標誌。呢度仲係葵青，後面應該就係深水埗，係咪深水埗啦？應該係深水埗。
咁我哋今日冇行落去，我哋繼續上，一直上到華景山莊呢座山，單嗰個山坳穿過去九龍去金山。咁呢度應該啲公務員宿舍啦、紀律部隊宿舍啦、好景台啦，對面係麗園村。咁而家係春天，林雨霏霏，今日應該係開始。天文台聲稱係春天開始第一場比較明顯嘅降雨，同埋佢話會有春雷，第一聲嘅春雷。我對面一位係成日望到川龍大帽山，但係真係好大霧，好大霧，我都見唔到。其實一度行一度自己講嘢，真係搞笑，唔知人哋會點樣諗啊！我當我間諜喺度偷拍。係啦，冇錯，頭先我哋嘅大窩交匯處，呢個地方就叫大窩。我喺度諗究竟同大窩有冇關係？同埋佢大窩係咪真係好似喺記錯山中間有個凹位窩咗落去，所以叫大窩？咁間嚟緊就係入到華景山路啦。咁係一條都幾斜嘅路，係唯一出入華景山莊嘅一個交通嘅路啊。裏面都有啲工品有人提價，開得幾燦爛，比啲想像有啲似梨花。香港好少見嘅玉蘭花、辛夷花 （Magnolia）。咁辛夷花本身係中藥嚟嘅，好似可以醫鼻敏感啊、氣管炎咁。我冇記錯，同埋玉蘭花有好香嘅味道。如果喺浙江啊、杭州啊、南京啊，或者係故宮都有啲好幾百年好靚嘅玉蘭花。佢喺好食好香嘅故宮啊，嗰啲江浙嘅大宅嗰邊咧就好靚。不過香港好似或者係亞熱帶，好似種辛夷花或者係玉蘭花都有啲困難，好似見到大棵嘅玉蘭花。應該係華園村係公務員住嘅地方，風景相當好，可以望到維港，望到大嶼山青衣，香港西面、維港西面嘅大嘅風景。行到有啲坐屁，同埋有啲陰陰寒寒、潮潮濕濕咁。不過影下呢個 vlog 都幾好，因為喺度只同自己講嘢，好似個腦會諗少咗嘢。我其實係咗我嘅 brain time，因為我成日係行山或者行路，個腦其實都冇放鬆過，一路行我又喺度行，個腦喺度咁諗嘢，其實都幾燒腦。
好啦，行咗一段嘅華景山路，而家都去到一半啦。咁見到個風景好靚啊，見到昂船洲大橋、瑪嘉烈醫院啦，下面就係九華徑、美孚。行前啲咧，個景應該會仲清楚。哇！見唔見到最左邊係九龍半島啦，見到朗豪坊，跟住四小龍啦、荔枝角，跟住 plan 過嚟係海麗村、Manhattan、曼哈頓山、美孚、昂船洲，對面就見到維港港島，完全喺雲入邊。前面有個山口咧，應該係摩星嶺同埋西高山。最篤就係青洲啦，應該係。跟住昂船洲大橋一直扮過青衣。昂船洲大橋好似到而家，如果我冇記錯，其實我講好多嘢都冇 fact check 下。咁我憑我記憶記得啦，如果有錯嘅咧，就可以喺 comment 度指正下我。昂船洲大橋好似到而家為止都係呢個高度跨度嚟講，全世界最長，好似都成1-2公里 span across 青衣同埋九龍，由長沙灣、昂船洲嗰度開始，一直可以 bypass 咗荃灣葵涌，咁應該係一個好 key 嘅一個 infrastructure 啦，可以令到由機場或者係深圳灣過嚟香港島嘅人咧，可以好快地就青衣 shortcut 過九龍，跟住就 join 落3號幹線過西隧，就唔需要好似以前咁由青衣過去荃灣葵涌穿過嚟九龍。基本上去到呢個位咧，都幾清幽嘅。我行過呢條路咧，尤其是 Covid 嗰陣時開始發現呢條路，就行咗無數次嘅啦。已經基本上我 Covid 嗰陣時候，最gym 閂咗啦，又冇得單休嗰陣時咧，最好嘅消磨時間嘅一個散步路線啊！因為咧呢度行過去九龍咧，其實都唔係好長，都係個零鐘，有時行得快1個鐘都得。咁去到深水埗啦，又可以食下嘢啦，掃下街，都幾好，唔錯唔錯。好多樹木，哇！幾棵樹都幾得人驚，幾多風茶，希望冇嘢。其實我都唔知擺喺上網有冇人睇啊，不過我純粹覺得我又好鍾意行路，所謂嘅行路 L 啦，去到旅行咧，有車都唔搭㗎，幾個地鐵站行啦，搭嚟做咩？咁但係可能外國啲地鐵站咧，
隔一個站都幾遠，咁所以同我去旅行嘅人成日都會好崩潰。但係我覺得行咁多路，中間又會有啲幾有趣嘅 discovery，不如同大家 share 下。哇！呢度好靚，呢度係一個金山同埋景山中間嘅一個山谷啦，叫長坑。佢會落翻去荔枝角美孚農場道嘅。咁我諗佢個名叫得做長坑，都係因為一條好長嘅坑。唔知嗱，見到好多高壓電纜啦，最遠就係獅子山喺個雲入邊。應該話最遠其實係應該係慈雲山，跟住獅子山，然之後見到筆架山同埋鷹巢山，咁就係九龍山脈比較近西邊嘅嗰橛啦，應該係鷹巢山啦，跟住筆架山啦、獅子山、慈雲山，跟住飛鵝山、大致啦，呢啲比較prominent啲嘅山峰。哇！春天咧，好中意聞到呢陣味。有啲人就話呢個係叫山子甲，好香，好似未開晒應該好香。有時有啲就話呢啲係九利香，我都唔好記得。反正就係好香，香到有時覺得有啲臭。我諗大家一聞到就知我講咩味，係屬於春天嘅味道。香港哇，越嚟越大霧啊！同埋咧，除咗想分享下有時行路 travel 見到嘅一啲嘅 discovery 啊，一啲嘅感興之外咧，其實因為呢排我迷上咗睇日本有一個 YouTuber， 咁佢亦都係幾年前咧先開個 YouTube channel， 咁因為佢啱啱辭咗工啦，又得閒，跟住咧就搭上佢拎住個電單車，就喺日本唔同地方，就去睇一啲心靈 spot 佢哋叫，即係有啲靈異啲嘅地方。咁當中咧亦都會有好多穿插旅行啊、酒店啊、食嘢啊，佢自己又會喺度講下當地嘅風土人情啊、生活嘅嘢啊。咁我覺得都幾好睇嘅喎，原來。咁我覺得不如都試下行嚟咁樣啦。不過唔知得唔得。前面架車行咗大半條行人路，究竟我夠唔夠受過到？呢度係一個停。夠過嘅。呢度就係傳說中嘅華景山莊商場。入邊係有一間呢度居民嘅名物，就係惠康，同埋有間唔知係咪1000人一間嘅餐廳。你睇下呢度個商場嗰啲英文字幾 old school， 有一種70、80年代嘅感覺，嗰啲 colour。
哇，好靚喎！呢個公園有時都要讚下康文署，啲花都種得幾靚，同埋呢排好似種多咗 Cosmo 喎，即係多絲菊咯，同埋啲大紅花幾靚，好靚好靚。好，但係我哋要趕路。啲茶花添，好靚。我記得以前呢度係種玫瑰嘅，唔知係咪就咁晒？其實玫瑰都好靚啦，點解斬晒佢？好，我哋嚟到呢度就係華景山莊華景山路最遠嗰度。咁咧，呢度係一個配水庫，咁沿住一個配水庫嘅路行咧，就可以落金山噶啦。
頭先個位咧唔記得講，係要轉左啦。如果轉右咧，就會落翻長坑，應該啊。見到呢度見到個分叉口咧，行左邊，右邊咧好似係落九龍富水塘，好似下又係自己 fact check。好有春天嘅感覺，因為人物細無聲，佢唔係落好大嘅雨，但係濕濕地啲草開始欣欣向榮，跟住喺度咧轉左，度啦，有條路啦，喺個山脊嗰度，咁直上咧去邊我唔知，好似係去石籬，但我哋轉右，左邊應該係金山石籬嗰邊，轉右呢度咧就落石籬背水塘，就係九龍水塘群組，應該係最高嗰個水塘，佢一直沿住啲山嘅 control line 咧，咁就起咗幾個水塘，應該由九龍最高應該係石籬背水塘啦，跟住九龍水塘、九龍富水塘同埋九龍接收水塘。咁好似早幾年咧，好似都1、2年前有個新聞就係話，水務署咧其實都好犀利喎，因為九龍呢啲水塘咧個容量唔係好大，咁佢就起咗一個橫跨啲山嘅一個隧道，就將呢度多出嘅水咧 ，instead of 嘥咗咧，佢就將佢通過嗰個穿山嘅隧道咧，就會去到城門水塘，就儲起佢，因為城門水塘嗰個 capacity 嘅大啲嘅應該，我覺得都好犀利喎！啲水可以咁樣，即係通過啲管道喺唔同嘅山啊、水塘嗰度可以進出。咁但係我喺度諗，咁儲起咗咪點咧？其實每年都好多東江水。係 more than enough 要倒落海㗎嘛，好似話 over commit。有啲趕，因為約咗人喺深水埗見面，但係唔知係咪第一次拍 vlog，所以掛住講嘢行慢咗。搵啲嘢拉下先。啱啱我朋友喺英國返嚟，咁所以就見一見啦。哇！你睇呢個位都好靚啊，開始望到荔枝角嗰邊啊、大埔道啲屋啦。
據聞呢個 Active Pro 呢個 Stabilizer 都幾強大。我而家喺度有少少跑，唔知出嚟嘅效果係點，會唔會都好穩定？希望唔會睇到好頭暈啊！大家。上呢度啲地咧有啲鬆散，哇！做乜地下咁多松果？呢度啲地咧就有啲點講咧，有啲 barren， 所以可能行嗰時要小心有啲事。咁呢度咧就去到一個引水道啦，我哋就落少少啦。咁呢個引水道啦，有時喺望呢個引水道咧，夏天嗰陣時咧見到好多蜻蜓嘅，又會有啲魚仔啦，或者係一啲淡水嘅蝦仔，我都覺得好神奇。喺呢啲地方，究竟佢哋一開始蝦我都明，可能可以爬下。咁魚毛 at the very beginning 係點樣上嚟呢度嘅咧？除咗呢個位之外，其實喺大帽山差唔多山頂咧，嗰啲嘅水潭水間咧，我都見到有魚喎。咁我又喺度諗，喺嗰度再上就乜都冇噶啦嘛。咁一開始啲魚係點樣上去嘅咧？難道就係原生喺度進化？咁即係話嗰個水塘仔嗰個 point， 可能幾萬年嚟個 community 就係嗰個 community 嚟嘅咯喎。咁我都覺得係好 amazing。咁去到一個山坳位啦，風咧大咗好多，咁同埋咧冇乜水，因為春天都未落，就係一場正式啲嘅雨。咁咧話就突然之間咧就要落得都幾急。跟住就會出咗嚟呢個石梨貝水塘嘅環湖徑。咁啊右邊咧就好似快少少，咁因為我趕時間，所以我得行右邊。咁我覺得呢個水塘咧雖然唔係好大啦，但我都係咁多個九龍水塘群最骨子嘅一個水塘嚟嘅，因為佢咧好似零舍開揚，見到個天好藍，同埋但我哋今日冇啦，因為冇太陽，同埋佢好似零舍calm， 好平靜嘅。咁其實時不時咧都見到好多人喺度釣魚㗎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喺香港嘅水塘釣魚？
我好細個好似試過，我記得 fresh water 嘅魚咧係幾難釣。咁好似聽過個理論就話，因為淡水魚個嘴咧係細過鹹水魚同埋零舍敏感嘅，所以你有咩風吹草動咧，戳佢咧，佢都可以好快逃走。我唔知係咪咧，但我記得好多都係嗰啲鯽魚啊，金山鯽嚟嘅。都有見過有生魚嘅喺啲引水度。咁其實呢度咧，如果住附近咧，朝早嚟跑步應該幾舒服。如果住大埔道或者深水埗嘅朋友咧，上嚟咧又好方便，坐架巴士幾個站就到。以前會諗咧話，如果未有獅隧、城隧、大埔山隧道之前，九龍同埋新界嘅人往來真係要除咗車係可以靠青山公路，人係咪就係要扮山行慈沙古道啊呢啲古道咁出去咧？咁其實聽起上嚟都幾大工程嘅誇張。呢度第一條水壩啦，好細呢個水壩。咁其實左邊咧，又喺雲入邊見到啦，就係獅子山嚟嘅。咁我哋繼續保持左邊環湖。呢個咧就係佢最靚嘅水壩，因為下面就係九龍半島啦。石梨貝水塘門跑徑，咁咧左邊就係落九龍接收水塘嘅，就係嘅啦。全部都係樹林嚟㗎，好難想像喺九龍後山有啲咁一望無際，又未知一望無際嘅，但係一大片一大片嘅 bush 或者 forest 啦，叫唔係 bush 嘅。睇呢度有咩線？好天嗰時記得係咪會好多雨㗎？湖面好似都有啲水鴨定鴛鴦咁嘅東東，但係今日可能天氣太差啦，我哋太夜啦，冇人嚟釣魚。
哇！側邊有好多鳥類嘅物體拍嘅。呢度就係最後一個水壩啦，應該係佢就係將啲多出嚟嘅水咧，就會瀡落去九龍水塘。落返嚟呢個金山路啊，變返係車路。咁金山路咧，公眾假期就唔開嘅，好似去到5點定6點就都係唔俾冇 permission 嘅車入嚟。咁如果你想揸車入嚟咧，就唔好揀星期日或者係公眾假期啦。但係其實1至5、1至6都唔好揸車入嚟啦，會嚇親啲馬騮，又會污染我哋空氣噶嘛。可以泊喺出邊有個大埔道有個停車場嘅，咁可以泊咗架車，跟住行入嚟都好快嘅啫。咁呢個係金山樹木研習嘅，呢個就係九龍水塘嘅主壩，呢個就係九龍水塘啦。我記得好細個嗰陣咧，有單新聞係大埔道有架貨車反咗，好似上面好似有山埃嘅揾咗，咁就污染咗九龍水塘嘅，定係我記錯咧？哇！見到個馬騮。今日居然一架私家車都冇。下面呢個就係九龍富水塘，好似係都未係接收水塘，接收水塘係再落一個，係望到昂船洲大橋。但係呢度落深水埗嘅巴士咧，因為由沙田開出嚟，都幾疏嘅，所以最好 check 個 app， 校翻啱啲時間。但係咧，我發覺咧喺呢度咧成日都收唔到，所以咧都係盡量咯。空氣瀰漫住一陣動物糞便味啫。居然入車，唔知入嚟做咩？夜媽媽。希望呢個 vlog 唔係我最後一個咯，再講好咗大嘅利是。我嘅意思係話，我希望每3分鐘熱度之後就唔再拍，可以明聽到落去。今日啲馬騮都唔係好多。
見到佢哋咧，唔會拍 eye contact， 唔好搞佢哋，佢哋又唔會搞你。Hopefully，尤其是見到啲馬騮仔，更加唔好搞人。聽到車聲啦，上面就係大埔道。希望上到去唔使等好耐就有車。哇，好臭呢度！咁今日同大家行完呢一個由葵芳扮過金山華景山嗰個口叫大窩，跟住就嚟到金山嚟去九龍。希望大家鍾意啦。雖然呢條路線呢嘅風景都好普通嘅啫，其實得啲水塘啊，中間仲有啲車路，但係其實由市區出發個零鐘就可以出返市區，跟住可以去下文青 cafes， 又可以去深水埗掃街，去食車仔麵、食蝦子麵、食狗仔粉、豬潤麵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、好幸福，都不失為係一個下假日個零兩個鐘 kill 下 time 嘅一個 event 咯。有啲咁真係好車，好怕過大埔道好多車。金山郊野公園，好啦，出咗大埔道啦，呢度就係金山路大埔道交界，過馬路記住小心。我講俾自己聽，都講俾大家聽。好驚過條馬路，啲車成日都唔讓。聲，對面就係獅子山郊野公園，亦都呢條係麥理浩徑其中一條。多謝今日大家收睇 ，thank you， 希望大家繼續再嚟收睇我嘅 vlog 啦。哇，幾恐怖！快啲過 Piper's Hill。好，感謝，拜拜。